今日下晝賣咗層樓，業主嘅心啊，真係咧直接崩潰啊！當場咧喊咗出嚟，個場面睇到我都好心痛啊！業主簽名嗰陣咧，雙手係震嘅。你哋知唔知呢5年呢層樓蝕咗幾錢啊？佢2020年樓市最高位嗰陣咧，用160萬咧買咗呢層樓，今日咧傾到80萬，嗰個客都係唔肯再加啦。話如果咧業主唔同意就算數啦。最後咧業主決定賣，攞住支筆簽名嗰陣咧，我見到佢雙手係咁震。後尾佢同我講：你幫我寫啦。我按手指模。我一聽咁嘅情況就勸佢：如果你真係唔捨得，不如暫時唔賣住，等多陣都得㗎。點知佢聽完之後咧，直接係爆喊啊，搞到我都心有啲慌啊。為咗咧等佢平復心情，我拉佢出談判室，沖咗杯茶俾佢，佢先同我講真心話。嗰一刻我先明白咩叫做割肉割到入心啊！聽完個鼻都酸晒。2020年個個都話樓價仲會升，佢都諗住咧買層樓安個家，以為呢世就咁穩陣噶啦。於是咧同佢老公存咗10年嘅血汗錢，再加埋咧父母成世嘅積蓄，拎出嚟買咗呢層樓。點諗到一買完之後咧就開始跌，一路跌到今日，差唔多100萬就咁就冇咗啦。等於呢大半世嘅心血化為烏有，冇咗啦。仲要咧負埋債。佢同我講個夢碎咗，個家都冇咗啦。呢句話咧就好似刀仔咁啊，刮落我嘅心度。買樓先有安全感，買樓先算幸福。安全感你覺得真係層樓俾你？等到有啲人啊反應過嚟咧，其實已經太遲。業主問我點解買咗樓反而更加唔幸福呢？日日背住呢層樓喘唔過氣來，講好嘅升值又等唔到，啲錢反而越來越少。我日日咧喺樓市嘅一線，呢啲心酸嘅事咧見得太多啦。所以咧今日咧我一定要同你哋講幾句真心話。買樓本身係冇錯嘅，但如果你明明係冇能力，為咗面子死頂，就係將自己嘅人生攞去賭聽日。我喺惠州做房地產大8年嘅啦，從來冇揾過冇錢人嘅中介費。如果你冇錢就唔好買樓，因為我見太多人俾層樓拖垮咗嘅。聽我勸啦，而家嘅環境非必要唔好買樓，唔好等到人生俾時代把刀刮到體無完膚先後悔，咁就太遲啦。當然啦，唔係叫你完全唔買樓。如果你真係有必要買，我送你哋3條底線，肯定可以避大坑嘅。第一，月供唔好超過收入嘅1/3。第二，留足咧第2年嘅應急錢。第三，唔好掂超出還款能力嘅樓。記住啊，點讚收藏。下次衝動想買樓就拎出嚟睇睇。除此之外，記住唔好買貴。而家惠州樓盤五花八門，唔理你買邊個都要知道而家嘅真實價格。幾十萬過百萬嘅樓，銷售多賣你3萬5萬，你根本係發現唔到嘅。阿 Ken 呢整理咗全惠州新樓盤房價嘅統計表，樓盤呢一減價，我就會更新落到呢個表度。呢啲係我嘅內部資料，唔想買貴樓嘅係我反思嘅，可以下台私信我送俾你哋。大家記住，樓係用嚟住嘅，唔係用嚟綁架你嘅人生嘅。與其為咗面子夾硬上車，不如呢將日子過踏實啲，係咪？關注阿 Ken， 一個喺惠州只講真話嘅房產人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